唉，個天味鍋就係新磨粉漿噶啦，係做朝頭早幾粒鐘啫嘛。整腸粉啲料擺漏咗唔新鮮啊，係朝頭早幾粒鐘食先正啫嘛。老細，整個豬雜腸，再嚟個間隔粥。我朝朝早都喺市場入貨買餸㗎，邊件靚就揀邊件，有陣時咧仲要去河邊收條河鮮咁啊，包保日日新鮮，日日正啊！整斤河蝦，整2斤黃沙蜆。我哋呢度齋堂食嘅幾款啊，做湯粉、湯麵、炒粉、炒麵、粥飯、餃子、雲吞、炸嘢、牛雜、果汁，咩都食啊！哇，老細咁多嘢食啊，真係要嚟多幾雲先食得晒喎。唉，你下次可以嗌外賣㗎嘛，依家用千文一句話就可以搞掂啦，自動定位具體位置，唔使照一選購支付，一站式搞掂啊，特別方便啊，而且仲可以使用最大優惠，每日隨機立減，特別抵啊！咁樣又真係慳翻唔少喎。但係糖水食得多都驚肥啊！咁你更加用千文啦，就好似呢碗豆花咁，用千文影低佢，問下千文呢碗豆花嘅熱量幾多，運動幾耐先可以消耗你熱量。你睇，千文話呢個豆花約120卡，快走30分鐘就可以消耗。有千文喺度嘅話，點食都唔驚啊！咁又真係幾全面喎。我集下翻個先，燜牛雜變夾得嘅啫，啲牛雜係要燜耐啲先入味噶嘛。我日日都係呢個鐘數先出攤啫嘛。咁啱啲學生就開始放學啦，乜都同我執啲啦，再同我落個生菜。呢個時候我哋係啱手工嘅，佢哋都中意過嚟食我呢度炒粉啊。你估我唔想早啲出攤，早啲收攤啊？唉，揾食艱難啊！咁嚟2個炒粉，1個炒螺啦，隔你個糖水醬呢個時候先燙㗎，所以我咪揀呢個時候先開檔咯。新鮮滾熱辣送到我檔口，即食正啊！中意食嘅話，夜夜都嚟啊！咁執3斤豬雜，2斤煮粥，1斤就鐵板啊！